咦，好似行嗰邊好喎。嚇？嗰邊好喎，係咪啊？好似係喎，好似喺南邊。有啲攰。應該好快到，唔係，其實已經到咗啦，好似。點嚟啊？唔係，好彩啲石大嚿，如果細石仲難行。啊！再細石邊仲大喎。哇！呢嚿陰濕嘢。哦，嗰度喐嘅，咁我就唔睇啦。哇，到咯喎！過唔過到去啊？哦，得過到。應該嗰條。過到過到。上面就有條錦鯉嗰度咯。哇！佢點過啊？呢度？嘿，濕咗。好，快換物。我知我知。掹住喺後邊咧，唉，唉，除咗鞋攞落先啦，因為咁好太陽。係。呢邊有啊？
分蒸透出嚟曬曬啊！其實呢個淨係儲水嘅啫，唔發電㗎嘛。冇發電嘅，有發電點會打籃網度咧？都唔夠力嘅。得閒喺呢度擺兩條李子喺度，得閒過年喺度啫嘛。哇，手癮嘅。上面咪有咯，睇下仲喺唔喺度先。我撳住佢出面嗰啲，喂，牆邊嗰啲出水口啊！好似得我一個濕咗，得我一個濕腳咗。樓梯好似喺嗰邊定呢度先？嗰邊好似。有冇樓梯喺呢度？上過去咩？你上過去咩？上過嗰邊上去。係啊，嗰邊有樓梯。係啊。個四方位㗎。上次我同慈豪哥喺嗰邊上。我都爭啲見到啲嘢啊！我直情跣咗。如果要跳到過去就唔使。係啊，喺呢度。唉，唔跳啦，塞埋另外一隻啊真係。要行呢個斜路。踩住嗰度，踩住。過嚟呢邊先，彎住兩度，係啦，跟住呢邊，就一個係，兩隻手崩喺你呢邊，係啊，得。係就係咁上。係，搞掂。好氣好氣。見唔見到啊？咦，好靚喎！呢個水塘。喂，上嚟影咗佢。誒，擒埋落去啦，喂。可以過㗎呢邊。可以過去㗎，係啊。見唔見到條錦鯉？你見到水面有影咧，就係佢㗎啦。你落埋先。你落先。太大。邊度部機啊？啊，影緊 video 喎。嗰啲石嗰度可以行㗎嘛？呢堆啊！呢度。哇！呢個塘幾靚喎，真係。唔好過啦。唔好過啦，唔好搏啦。行到盡㗎喺度。
生密晒啊啲樹。整條咁你俾人賣佢話凍啦，飛埋。上次嘅冬唔係㗎，你見到氣泡㗎，你點都見到有氣泡，佢唔會唔呼吸㗎。上次我有時我嗰上嚟好明顯見到佢周圍喺度打圈，喺呢度打圈。你睇下裡面有冇啲氣泡枕住咁樣放啲氣泡上嚟。係咁一兩年啦喎，夠食㗎喎啲人話。就嚟冇乜電啦咩？呢部機。點緊啊？冇乜電。好，好，翻去。大就炒盤先係呢個。